跟住咁收跟住啲錢咧就幫我妹 send 隻嘅，我唔知係 DVD 定 CD 啦。係啊，其實呢啲咪叫 VCD，我唔識啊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妹嘅，咁我妹如果旺角教授嗰啲咧，直接 WhatsApp 翻佢，因為佢喺嗰度翻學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咧首先咧，呢個係 B to B 啦。係啦，咁首先咧就睇下呢度呢啲嘢先啦。咁本身係咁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就個角落呢度啦。咁呢啲地方咧都冇啊，喺呢度 show 咗咧WhatsApp 啊嗰啲都唔會再 show 噶啦。係啦，如果郵寄咧會幫你揾 bubble 紙包住嘅，放心。飛睇呢啲歌名，記咗。係啦，咁就係咁嘅。咁呢個咧就60蚊嘅，係啦。咁你話有真係要交手啊嗰啲咧，咁我先至俾我妹電話你啦，咁你兩個自己溝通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喺後面啦，跟住呢度啦，仲有邊度咧？仲有呢度啦。呢啲本身買翻嚟就係咁冇辦法，係啦。咁60蚊啦，記得啦。如果要交收嘅，直接揾我妹同我講聲。如果郵寄啦，會有 bubble 紙嘅，送啦 bubble 紙係。郵費一定係唔包㗎啦。咁而家係 sales 嘅。呢個90，跟住就有兩塊 post 啦。其實咧我不嬲都唔太中意話fix 啦，咁有時候咧就想吹，但佢又唔揾我啦，咁我所以 sell 出嚟啦，係啦。咁咧好收個 switch 啦。粉紅色咧好似好少啊，依家我唔知啊，100蚊一塊，100蚊一塊啊。跟住呢一個嘅扭蛋燈啦，20。跟住有呢一 set 啦，跟住有呢啲 set 啊，跟住有啲 quest 啦，跟住有呢個啦，唔知有 set 幾 set 定我 set 唔出咯呢 set 嘅，呢個而家加埋係10蚊咯，10蚊一 set 啦。跟住咧就有呢一隻牛啦，係啦，咁呢一隻牛就 set 翻做燒住110先啦，翻嚟125，係啦110。跟住呢一個馬啦。收到出勁香啊，佢係勁香。好似啲糖果味啊，係啦。係啲糖果味好熟，我唔肯定提子嘅糖果味啊，定係好熟啦陣味，勁香啦，都靚嘅。咁呢個170蚊啦，就係咁啦。咁我今日咧要 sell 嘢咁啦，記得啦。如果要呢個 B to B 嘅呢個碟咧，咁你係要交手記得同我講啦 ，WhatsApp 嗰度係啦。咁咧今日要 sell 嘅嘢就係咁多啦，咁希望啦你哋幫我清啦，同埋應該都暫時都唔想 chase special 嘅，因為都冇咩好想，真係冇咩想要啊，係啦，咁就係咁樣啦，希望你哋大家幫我清一清貨啦。